各位聽眾你好，我喺網上睇到一篇文章，原作者已經唔知係邊位。故事源自奧威爾嘅動物農莊。呢個故事老少咸宜，小朋友同埋學生都啱聽。題目係動物農莊中獨裁者的5個手段。之後會簡單介紹下奧威爾嘅生平。動物農莊講述呢一個農莊裏面，動物夾埋一齊革命，趕走咗原本嘅主人宗師，自己當家作主做老細。智力較高嘅兩隻豬，一個叫雪球，一個叫拿破崙，就成為領袖。之後拿破崙又趕走咗雪球，開始獨裁之路，令其他動物苦不堪言。故事結束嘅時候，拿破崙摸住酒杯底，同其他農莊嘅主人，即係人類，大談管理低等動物之道。動物農莊雖然係70年前嘅作品，原意係諷刺蘇聯嘅史太林，但係諗唔到今日仍然適用，甚至好似係為某種物體而寫。獨裁者嘅手段一直都冇變，喺呢度歸納一下獨裁者嘅5個手段。第一個手段，培養惡狗。拿破崙有一隊惡狗護衛，負責處決異見人士。每逢開親會，佢手下9隻狗就會喺身邊亂咁跳，不時流晒口水亂叫，嚇到所有動物都打晒冷震，個個好安靜咁縮埋一二邊，唔敢妄議。任何被拿破崙指控犯罪嘅，都被呢啲忠心嘅執法者當場處死。第二個手段，僭建法律條文。起初革命成功嘅時候，所有動物曾經共同制定7條誡命，為咗確保全部動物一律平等，唔會變到好似人類咁墮落，欺壓其他動物。呢7個誡條就係2隻腳行路嘅人都係敵人，4肢行走或者有翼嘅都係朋友，任何動物都唔可以着衫，任何動物都唔可以瞓喺床上面，任何動物都唔可以飲酒，任何動物都唔可以傷害其他動物，所有動物一律平等。但拿破崙每次犯咗誡條之後，就命令人修改同埋僭建7誡，例如不得飲酒就被修改成為不得飲酒過量，不得傷害其他動物就被改成不得無故傷害其他動物等等。由於好多動物唔識字，法律被僭建咗都唔知，只識得相信依家嘅版本。第3個手段，散播歪理。每當有動物質疑拿破崙嘅決策，佢嘅傳媒喉舌都係一隻豬，叫尖叫豬，佢就會出嚟解話，以歪理詭辯領袖所做嘅嘢有合法性。例如豬經常為農莊未來思考，因此佢值得擁有更多糧食。調查中發現某某動物犯法，勾結其他農莊，因此要判死刑。冇能力分辨嘅動物往往信以為真，以為拿破崙嘅決策係合理。第4個手段，帶動風向。當去到一啲群情洶湧，動物們想集體反對拿破崙嘅時候，羊群就會重複冇意義嘅說話，例如4隻腳係好動物，2隻腳係壞動物，一直打亂會議，帶動風向，直到冇辦法討論為止。羊群混入大隊，跟住尖叫豬嘅指示講4隻腳係好豬，2隻腳更好，嚟支持豬應該企起身。第5個手段，篡改歷史。為咗穩固拿破崙嘅領袖地位同埋壓制反抗聲音，尖叫豬將歷史中嘅黑白倒轉，邪惡嘅事都推俾雪球，因為佢係前領袖，俾人趕走咗。英雄事蹟全部歸功於拿破崙。佢哋特別開一間學校嚟教育下一代正確歷史，跟住上一代嘅記憶漸漸模糊，謊言最終取代咗真相。係咪似曾相識，甚至身歷其境？依家介紹一下奧威爾嘅生平。1903年，喬治·奧威爾生於印度，有英法兩國血統，屋企並唔富裕。奧威爾自稱屋企屬於下層中產階級，即係冇錢嘅中產家庭。1905年，全家翻返去英國牛津。由於屋企冇能力供佢讀貴族學校，1911年，奧威爾只可以入讀一間2流嘅私立寄宿學校。寄宿學校裏面有好多極權主義社會嘅特點，體罰、等級制、恃強凌弱、唔公平嘅規範。1917年，奧
奧威爾靠自己嘅努力考到獎學金，入讀英國最著名嘅中學伊頓公學，但係佢窮學生嘅背景令佢受到歧視。早年嘅經歷令佢同情社會底層，呼喚平等同埋人性解放思想嘅形成，同埋對極權主義嘅認識，對佢後來有極重要嘅影響。1921年，佢喺伊頓公學畢業之後，冇申請牛津或者劍橋獎學金，屋企經濟狀況冇辦法供佢升學，佢只可以考公務員，加入咗英國駐緬甸嘅殖民警察，服役5年。作為一個英籍警官，佢享有好多特權，能夠近距離觀察審判、笞刑、監禁同埋絞死囚犯。呢一個階段嘅經歷令佢細緻咁觀察到人性中殘暴嘅一面，並且反思西方殖民主義政策，令佢進一步咁認識咗極權主義同埋殖民主義罪惡嘅一面。因此喺1927年，佢離開咗殖民警察部隊，翻返去英國，開始長達4年嘅流浪生活。喺呢4年裏面，佢輾轉喺英國本土同埋歐洲，深入社會底層，先後喺酒店做過洗碗、教師、書店店員同埋碼頭工人。但係佢嘅中產社會身份同埋喺伊頓公學形成嘅貴族口音，令佢好難被底層社會真正接納。不過呢一段時期嘅經歷令佢深切咁感受到社會整體對個人嘅壓力，同埋普遍嘅社會唔公平，令佢終於接受咗社會主義思想。奧威爾自己曾經提過，貧困嘅生活同埋失敗感增加咗佢天生對權威嘅憎恨，令佢第一次意識到工人階級嘅存在。1928到1930年，佢不停咁轉職，期間從事寫作，出版過好多本書。由於奧威爾作為大英帝國嘅警察，喺殖民地緬甸生活咗5年，呢段經歷唔單止成為佢第一部小說《緬甸歲月》嘅創作素材，仲幫佢塑造咗佢嘅文學視野。奧威爾成世人從來冇擁有過一部似樣嘅車同埋屋，佢情願過住一貧如洗，並且極度厭惡英國上流社會。喺1945年佢寫完《動物農莊》之後，佢強忍住末期肺癆嘅痛楚同埋絕望，仍然以強烈嘅現實感同埋危機意識，寫出1984呢本令人膽戰心驚嘅作品。通過生前嘅最後一本作品，奧威爾建立咗政治寓言、反烏托邦嘅小說類型，為人類喺20世紀中走過嘅戰爭同埋迫害，寫出盡管係虛構但又栩栩如生嘅體驗。佢喺1950年病逝，好可惜，除咗大量作品，佢冇任何錄音或者訪問流傳後世。多謝各位收聽。如果你認為而家5個手段都唔足以形容現今嘅獨裁世界，歡迎你留言補充。拜拜。